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韶關嘅丹霞山啦，遊覽一下丹霞山呢一個嘅景點啦。大家請支持5部曲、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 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入到嚟門口咧，就會見到呢個嘅牌嘅，咁就寫住水上丹霞。咁水上丹霞究竟咩料呢？原來係坐船仔嘅，就會坐一啲嘅觀光船咧，就遊覽翻丹霞山嘅一啲嘅景點嘅。喺呢個嘅水上丹霞嘅牌側邊咧，有一個嘅售票處，售票處咧就會買一啲嘅飛啦，成人飛就120蚊，小童飛就60蚊。買完飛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沿住呢條路仔直去咧，就可以坐船噶啦。嚟到坐船嘅位置啦，就見到呢度有個打卡位喎，咁就寫住約定今生嘅。我老婆咧就捉住我咧，咁就一定要影翻幾張相喎，成日驚我唔要佢，我唔會唔要我老婆噶，我最多要多幾個咁解啫嘛。120蚊一個人，我都俾咗幾個人喎，大佬唔係坐呢啲咁嘅船啊，啲舢板嚟嘅喎，呢啲我都驚驚地喎，有啲危險喎呢隻船。好彩就原來坐呢一隻咧就大啲有冷氣嘅，望落去都安全啲。呢度咧有一個水上丹霞嘅路線圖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我哋就準備出發噶喎，出發咧咁我哋就可以睇到丹霞山呢個嘅水路嘅景色啦。咁啊水上丹霞嘅景色咧都十分之優美，十分之靚嘅，青山綠水一望無際啊！再加上今日嘅天氣啦，咁都幾好，天公造美，咁喺呢度影相咧都幾靚嘅。咁但係我就略嫌呢度嘅收費咧就比較貴啲，因為佢呢個每個項目咧就逐個項目收費嘅，咁我覺得就麻麻地啦。欣賞完水上丹霞之後啦，跟住咧就嚟到第二個景區啦。呢一個景區咧就叫陽元石景區喎。哇，陽元石咩料啊？咩嚟㗎？係咪人名嚟㗎？陽元石原來唔係人名啊，係嚿石嚟㗎。大家望到啊，前面嗰嚿石咧就係陽元石啊，似啲咩啊？睇唔清楚唔緊要，等我行近啲俾大家睇清楚啲啊！嗱，呢個陽元石究竟似啲咩呢？似一支筆咯，應該都幫助啲小朋友讀書聰明伶俐嗰啲噶啦。講下笑噶咋，啲人咧上山仔咧就會嚟丹霞山呢度咧就拜陽元石嘅，據聞咧都幾靚噶喎，咁所以咧都有好多人咧嚟呢度拜陽元石嘅。係啦，好攰啊，係時候都要食中午飯啦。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嘅酒樓啦，食一個嘅農家菜。咁呢間酒樓咧叫做鴻運樓啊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個餐廳啊。咁究竟有啲咩食啦？咁啊，餐廳嚟講啦，咁啊都幾多嘢食噶喎。啲食物嘅價錢咧都唔係話太過貴嘅啫。咁啊，都係嗌啲雞啊、魚啊嗰啲嘢食啦。咁啊，個老闆咧，你睇下幾開心，哇！拎住呢條魚話好正喎，呢條叫做咩？三角方啊，呢條魚叫做。跟住有呢一兜嘅河蝦啦，問我哋要唔要喎？照要啦。咁啊，啲河蝦調下咁3萬。我老婆好中意玩蝦㗎，你睇下，赤手捉住隻蝦上嚟玩啦，你睇下幾大膽。呢個呢就茶樹菇湯，個味道嚟講啦都算唔錯嘅，幾足料幾好飲噶。咁呢個呢就係白灼河蝦，個河蝦方面呢咁都幾鮮味嘅，不過呢就太細隻啦。咁呢個呢就係蒸雞，咁啊蒸雞方面呢，佢蒸出嚟嘅雞呢都好有雞味嘅，肉嚟講呢都唔柴嘅，幾嫩嘅，咁都幾好食噶呢個蒸雞。呢個巴閉啊！呢個巴閉啦，呢個就係荷葉蒸田雞啊！哇，我阿妹好中意食啊，我阿妹話呢啲嘅田雞。呢個呢就係清蒸三角方啦，條魚呢都幾好食嘅，不過好多骨啊！呢個三角方。呢個呢就係炒螺啦，我老婆呢就中意食呢個嘅炒螺啦。呢個呢就係薯仔絲炒肉片啊，佢炒得幾好食喎，啲薯仔絲呢爽口嘅，啲肉片呢亦都好味嘅。呢個呢就係炒菜心啦，嗰啲菜呢係老闆自己種嘅，咁食落去呢真係特別有菜味同特別好食嘅喎。喺呢啲景區度食飯啦，6個人食500蚊唔使都算抵嘅。食完飯之後呢，就會嚟到呢個地方，呢度就係丹霞山索道，咁就係坐纜車上丹霞山嘅地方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去睇下啦。
呢一個咧就售票處就買飛坐纜車嘅，咁啊價錢方面啦，成人單程40，來回60，咁我哋梗係買來回啦。如果唔係行死人啊，呢個位置咁遠，咁我哋就沿住呢條嘅樓梯咧就直上咧就可以坐纜車噶啦。不過我就嫌呢度嘅設施啦，咁每一個項目都要俾錢咧，我哋覺得就比較麻煩啲，同埋唔係咁中意啦。好啦，纜車終於嚟到啦，咁我哋就會坐呢架嘅纜車啦，沿住索道上山啦。不過坐纜車睇落去下面丹霞山嘅風景呢，我覺得都係好一般嘅，麻麻地嘅，就唔係話想象中咁靚嘅。但係總好過自己行上去啊。咁啊，嗰個纜車嘅車程呢，就大約3分鐘左右啦。咁啊話咁快呢，咁就嚟到山上面啦。落咗纜車之後啦，就見到有指示牌啦，咁指示翻唔同嘅景區嘅位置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去呢個嘅笑音台嗰度啦，就睇風景。咁沿路咧都會有呢啲嘅指示牌啦，咁就指示翻我哋點樣去呢個嘅笑音台嘅。條山路都唔算話太過難行啦，咁條路都幾平整嘅，咁啊都舒服嘅行得。咁啊行大約5至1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會嚟到呢一個位置啦。呢度咧就係呢個嘅笑音台。嚟到笑音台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咧飽覽晒啦丹霞山啦群峰嘅景色嘅，咁十分之靚嘅。咁丹霞山啦，每一個嘅山峰咧都各有特色，各有不同噶。咁啊呢啲都係全天然製造嘅。好多人咧都會喺日出或者日落嘅時間啦，咁嚟到笑音台呢個位置啦，欣賞丹霞山嘅景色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雖然話喺中午嚟到呢個位置欣賞丹霞山嘅景色啦，但係天公造美啊，天氣嚟講咧都十分之好噶。咁啊冇落雨啦，亦都唔係太大霧，可以飽覽晒群峰嘅景色噶。欣賞完風景之後咧，就可以坐翻索道啦，就落翻山啦。中意行山嘅朋友啦，亦都可以啦選擇行山咁行落去嘅。咁不過我哋有大有細啊，咁啊真係又唔係咁方便行山啦。咁就選擇翻坐索道啦，咁就落翻去呢個嘅丹霞山啦。今次我哋行程就比較緊湊啲啊！咁陣間落到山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就會去第二個景點，就會去呢個嘅長龍湖同埋呢個嘅龍鬚澗嗰度啦。咁就俾大家欣賞下嗰度嘅風景啦。哇！咁快咁就落到山啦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位置啦。呢度呢，就叫做長老峰售票站啊。咁呢度呢，亦都係需要買入場門票入場嘅喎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入到場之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呢一個嘅地圖啦。咁呢個地圖呢，就會話俾你聽啦，嗰啲嘅景點嘅位置嘅。入到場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一條橋啦。咁穿過呢一條嘅木橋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一條嘅小路啦。沿住小路一路直去呢，就可以到達呢個嘅長龍湖碼頭啦。你哋望望你嘅左手邊，咁呢個就係長龍湖碼頭嘅入口啦。咁呢個長龍湖碼頭啦，咁就啲船飛就唔係太貴嘅，咁單程就20蚊啦，雙程就35蚊嘅。咁佢呢個嘅景點都幾多㗎喎，不過由於今日時間關係咧，就唔能夠坐船去遊覽啦。咁就喺度影一影相，拍一拍片俾大家睇下呢個嘅景色啦。其實呢度最重要嘅景點呢，就係呢個嘅陰元石啊！頭先大家睇完陽元石之後呢，就一定就要睇呢個嘅陰元石啦。離開咗碼頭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沿住小路一路直去啦。跟住呢，就會去龍鬚澗呢個嘅位置啦。龍鬚澗呢係天然嘅一個嘅景點嚟嘅，咁佢喺天空望落嚟嘅時間呢，就好似龍鬚一樣啦，咁所以叫做龍鬚澗啦。咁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咁見到啦呢個嘅龍鬚澗啦，就喺個石罅嗰個位置嘅。韶關丹霞山呢個嘅景點咧，究竟值唔值得嚟呢？雖然佢每一個景區都需要咧入場收費嘅，但係佢嘅風景嚟講咧就真係好靚嘅，尤其是個陽元石啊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！